收工一齊飲杯嘢啊！隔離街開有間新嘢，唔錯㗎。我唔得閒啊。你每個月月尾呢個時間都一定唔得閒，係咪溝女啊？黐線。定係你姨媽度啊？我有單接啦。首先，幫我問候你姨媽。幫我問候你姨媽。麻煩你啦。唔緊要，多謝你 call 我車喎。唔該。你有分手啊？你唔知㗎？你次次分手都係卡巴嗰度 call 我嚟接你㗎啦，個個月尾都係呢個時間嘅。今次呢個我以為同以前唔同，佢頭嗰2個禮拜嘅時候都對我好好，我仲以為今次終於遇到個正常，點知第3個禮拜嘅時候，佢同我講話我太黐身，話我煩過佢阿媽。我以為同你分手啦。唔係，佢好孝順㗎，所以佢都話佢越嚟越中意我。琴日咧佢生日，我特登咧 book 咗間泰國菜，諗住同佢慶祝生日。但係我唔記得咗佢唔食泰國菜㗎。我明，所以佢就同你分手啦。唔係，佢話原來泰國菜係咁好食㗎，佢仲食得好開心添啊！跟住佢仲話今日要帶我嚟海邊度游水，點知佢發現咗我唔識游水啊！但係佢覺得唔識游水嘅女仔好可愛，跟住佢又越嚟越唔係，佢話雙魚座嘅女仔係唔可以唔識游水㗎，跟住佢就同我分手啦！唉，俾我估啱一次得唔得啊？係我嘅問題，好似中咗詛咒咁，每次拍拖都唔會超過1個月，一到第4個星期，佢哋就會有各種嘅理由離開我，唔通連個天都唔想我拍拖？係個男仔走寶啫，佢咪走寶嚟㗎？我覺得我永遠都唔會再遇到真愛㗎啦。咩嚟㗎？呢啲係呢啲係你每一次分手嘅時候留低咗喺架車嘅所有嘢。有時候你放喺座位隔離，有時候留咗喺地下，有啲你拎住嚟喊，走嘅時候又係留低咗嘅。我幫你 keep 住晒㗎啦。你知唔知你總共上過架車幾多次啊？30次啊！今日係第30次啊！你記唔記得你每次上車嘅時候都會同我講啲咩啊？你會話又係你啊，然之後你會話係啊，我又失戀啦。每次到月尾嘅時候，嗰幾日我就知道你會失戀㗎啦。我每次見到你咧，都好想同你講，我好留意你㗎。我知道你每個月月尾大概邊幾日會 call 車㗎啦。我知道你喊嘅時候唔中意同人講嘢，淨係需要一包紙巾。我知道你係一個好善良、好真心，但係從來都唔俾人珍惜嘅女仔。你話你拍拖永遠都拍唔到超過1個月，但我對你嘅感覺已經用咗呢30個月，見證你30日。我中意你啊！唔知你可唔可以俾呢個機會我，幫你打破呢一個宿命呢？等我出前呢架車先。唔使啦，佢哋嚟揾你㗎。嚇！阿 Sir 就係呢個變態佬啦，佢用咗3年嘅時間偷偷 keep 住我啲嘢啊！各位觀眾，我想藉住呢個機會同所有嘅女仔講，交友需謹慎，無論對方嘅外表究竟係有幾咁細心體貼都好，我哋都必須要保持清醒。有一啲嘅行為其實一啲都唔浪漫，而係一種警號。好彩我今次用咗 Carby Apps 嘅安全功能，佢哋嘅 Apps 入邊咧有一鍵報警系統，呢個功能真係好重要㗎。所以大家用 Carby 呢個 Apps 可以免費 call 車到目的地之餘咧，又可以識到新朋友，同時令到大家交友安心又放心。大家快啲下載 Carby 啦！喂？喂，
喂，係咪卡巴 call 咗車啊？係啊係啊，呢度啊呢度。Hi，我係 Ivan 啊，你好。Hello，係 Mimi 啊。上車啊？好啊。